大家好，我係叻仔，好快咧就嚟緊新年噶啦，我哋要準備多些少嘅存貨，咁啊做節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咁除咗早兩集分享咗點樣浸發冬菇之後咧，今集就示範下點樣浸發魚唇啦。咁如果你買嘅魚唇夠靚仔嘅話咧，浸發完之後真係可以以假亂真，代替埋花膠魚翅咧都應該冇人知噶。仲要價錢咧仲要平幾倍噶，性價比都幾高下嘅。最後，如果認為食譜實用幫到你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 V 有時間嘅睇多一兩個廣告，咁就可以贊助到影片製作噶啦。記住，有你嘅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預祝大家打斧頭成功，新年快樂啊！我哋又嚟到街市咯，如果有睇我浸發乾冬菇嗰集呢，就知道我喺呢一度買完乾冬菇之後呢，就跟手咧就買埋魚唇噶啦。咁我哋一齊聽下老闆有啲乜嘢好介紹啦。之前阿老細話有啲靚魚唇大大塊嘅，係應承咗佢話落嚟買喎。咦，老闆喺度喎。30，呢度30。嗱呢隻咧，呢度30。哇，呢隻好嘛？又有刺性，呢隻好嘛？係嘛？要幾多塊啊？要2塊。哎呀，老闆，hello。話咗話落嚟買㗎嘛？要2片。點賣啊？呢啲我哋賣700、6蚊斤，700、6蚊斤，好靚啊！咁大塊。要煲湯㗎。煲湯又得，嘢嚟做扒菜啊嘛，諗住。扒菜係啊。要2塊，唔該你。哇！啲菇好靚啊！我隔住個口罩都聞到香啊！呢啲好多人煲呢啲。係喎。好靚啊！你呢啲大塊好定細塊好咧？大㗎好啊，大嗰啲針粗啲咯。哦。刺針粗啲咯。刺針粗啲，即係起翻啲梳。哦。因為佢呢度側邊有刺啊嘛。哦。哦，係喎。呢側邊有刺嘅，呢度就唔好。係。呢度刺。係。幾抵食嘅，因為而家啲花膠貴啊嘛。係啊。花膠貴，個個煲呢啲啊。都唔係，而家有好多啲有平花膠啊嘛。平花膠嗰啲平我去咗啲雪二膠嗰啲。係你話啲矜貴嗰啲就唔係嗰啲。嗰啲冇乜效果。冇乜膠啊。冇乜膠質嘅，呢啲好，呢啲好。反而呢啲好啊。又有膠又有刺。哦。唔係夠浪啊嘛個樣。係啊。價錢又平又夠浪。花菇好食嘅。好。我呢啲生粉油。呢度310。要佢。係啊，呢啲。呢度幾多啊？310。310，兩個加埋。呢度180。310、180、489，啱唔啱？係。啱咯，你買啊平啲480，我見好靚。紅筍仔啊，金蠔。暫時唔使住，搞唔到咁多嘢。遲啲我一搞就會落嚟買㗎。你哋有翻咩？金蠔都有翻。有，大細都有。好。遲啲再過嚟啊！搞咗呢壇嘢先。係咪489？489。啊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呢啲啊多刺。係咯，呢隻個樣好靚。呢個叫青片。青片啊？係啦，即係嗰啲。個人整個翻嚟都話好青片就好似。多啲針。多啲針。呢啲係1斤啊？1斤啦，呢啲。呢度1斤，1000零蚊。好靚喎！一睇個樣好靚。啊，又多刺呢啲。不過呢啲又薄肉啲。薄肉啲。嗰啲就勾刺啊嘛。我啲勾刺。勾刺呢啲係青片話，青片又幾有即係都係刺嚟嘅。都係刺嚟嘅。都有針多，刺。呢隻有少少肉爛字啊嘛，所以佢平啲咯。哦。我都 OK 㗎，好過你食花膠真係。食咗多啲先。係啊，真係好過你食花膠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拜拜。買幾條啊？咁其實咧睇落去好似一塊咁，其實每一塊嘅魚唇咧都係會2個夾埋嘅。咁佢咧連住呢一個頂呢個位咧就黐實嘅。咁其實魚唇係咩嚟咧？點解一片片咁樣樣好似鯊魚鰭咁樣樣咧？咁其實咧魚唇就唔係魚嘅嘴唇，其實佢就係鯊魚嘅尾位嘅一啲魚鰭啦。無論你上邊下邊都知啊。早知就唔係佢嘅鯊魚鰭，係佢鯊魚嘅尾鰭，你可以咁樣理解嘅。
咁至於咧佢嘅價錢幾多咧？如果有睇個片頭咧，大家都會知道平好多啦。咁而家老闆嗰度咧就賣緊760蚊一斤，我買咧呢一度2塊，即係其實你當佢4塊都得噶啦，一塊就5蚊買啦。咁呢度就310蚊，好多噶啦，買起嚟。不過咧買唔買到咁靚咧，就比較成問題啦。咁至於佢有啲咩營養功效咧，不妨聽下叻仔點講啦。魚腎又會叫做刺群，就即係鯊魚尾部上下兩端之間嘅肉膜，色澤金黃，就好似帆船嘅腰三角形咁，含有豐富嘅天然膠質，營養價值同魚翅非常之接近，只係口感同埋身價唔同。功效能夠養顏抗衰老、滋陰補腎、清熱明目等等，性味不冷不熱，所以適合大部分人食用㗎。咁老闆咧講話佢有魚翅嘅位係咩嘢咧？即係其實咧就係有啲邊緣嘅位置，有呢啲起一啲嘅翅膀咧，咬落去會起一啲嘅絲出嚟咁嘅意思啫。就千祈咧真係唔好誤以為佢真係魚翅啦。咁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非常之有膠質，但係性價比咧都好高啊，因為個價錢同花膠比咧真係差好遠。嗱，我俾翻個 sample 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嘅質素，即係都叫老新嘅花膠。今年咧我就喺工展會買咧呢一斤嘢咧，即係呢度捉一斤咧就2600幾蚊斤。咁而呢一個魚腎咧就賣緊700幾蚊斤，所以個價錢咧爭成3-4倍。咁至於你話真係要藥效嘅話，咁梗係要啲靚嘅高級花膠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基本食下啦，攞下口感啊，補下啲膠質啊，其實魚腎咧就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，平靚正，性價比高啊嘛。講完一輪咧，咁就係時候要處理佢啦。咁我哋浸發之前咧，其實我見到有好多師傅啊出邊啊，包括你去上 YouTube 啊嗰啲咧，都係直接攞去烚咁樣嘅咋。咁我建議大家啦，無論你啲嘢幾咁乾淨咧，始終咧我哋都要揾翻個刷，咁就輕輕擦翻佢表面嗰啲嘢先，即係叫做粗洗啦。因為咧其實呢啲咁好嘅嘢，當然你話高溫消毒啊，梗係可以叫做幫佢消毒啦。但係基本上咧，我哋做翻一啲基本嘅清潔咧，就一定係有好處多啲嘅。咁同埋咧，你見到咧呢一塊嘢咧，咁佢每一塊咧佢會黐住噶嘛。咁你可以選擇咧就搣開佢啊，或者係剪開佢。咁你分開佢又得，唔分開都冇所謂。嗱，我剪咗佢俾大家睇下。一陣咧，我哋都係會去烚佢啫。嗱，咁我第一轉咧，就強烈建議大家就粗粗地咁去散一散佢啲污糟嘢先。因為呢啲咧喺太陽底下曬，同係啲海鮮有啲咩味道咧，咪好又濕濕地嗰啲，又吹海風，有好多啲昆蟲喺上面爬啊，甚至乎真係嚴重啲可能產卵啊都會有機會。所以真係做多個工序咧，對自己咧一定係安全好啲。好得意啊，魚腎一揭開就咁樣樣。嗱，記住每一塊圓塊咧係2塊合埋一齊嘅，先至叫一塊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埋爐啦。到咗埋爐嘅時候，咁我哋要準備定呢2樣嘢先啦。分別咧就係一啲嘅老身啲嘅薑片，呢啲薑片咧好緊要啊，最好就係夠老身啦，有少少嘅辣味，但係又唔好話太過多薑，因為咧我哋要驅除下嗰啲腥腥地一啲魚味，同埋咧就梗係有青葱啦。咁啊抌晒落去先。嗱，最後仲有一個法寶係咩咧？嗱，米酒。咁其實如果你話用花雕咧都冇問題嘅，但係花雕個味咧就搶得滯，所以我建議大家用翻呢啲咧就係米酒啦，係啊，咁樣個味道咧就會冇咁搶啊。嗱，咁我哋咧就俾2杯倒佢啦。嗱，滾起咗咧就過癮噶啦，滾起咗嗱，我哋就開始落去咯。咁大塊嘅魚腎，咁我哋咧就會由個口嗰度示範下啦。而家落去。咁佢咧可以放心嘅，佢一落水咧就會自動去縮啊變軟噶啦，所以咧就由得佢咁抌落去，咁佢就會慢慢嗱，你下佢，咁啊喺度縮落去，好得意嘅。咁我哋就將佢抌晒落去啦，我哋用即係佢個底部比較厚呢個位去落，由得佢喺度烚佢，嗱，好過癮嘅。所以咧你大塊唔緊要嘅，佢點樣都會落到去嘅。我哋放晒落去呢度。由得佢捲埋一嚿先。嗱，咁啊幾時先得咧？我哋要直至到佢咧全部攣埋晒，啲水一定要浸過佢啊！咁當你咧見到呢啲咁嘅魚腎全部硬嘅位置咧都已經變到軟軟地，
啲水咧又浸過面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冚翻個蓋。咁啊用個中火啦，咁呢啲厚度咧比較薄身啊，大概用翻一個中細火啦，我哋煲佢5分鐘之後咧就可以熄火焗，由熱水咧就焗到佢變翻凍水就 OK 噶啦。夠5分鐘，我哋咧就熄咗個火去，由得佢焗到佢變翻常溫再算啦。好啦，又過咗幾個鐘啦，咁我哋即刻咧開嚟望下先。嗱，而家咧就放涼咗嘅狀態。嗱，呢個時候咧一開蓋咧會聞到好強烈嘅一啲嘅魚膠味啊，即係同花膠個味咧差唔多啊。嗱，咁我呢個時候咧就攞下晒佢出嚟先啦。哇，好大塊喎，係嘛？超級大塊啦。嗱，咁樣咧佢都好溶嘅。咁我不如攞個架撐啦，去咁樣去撈啊。嗱，同埋啦，成個過程咧記得洗鑊嘅時候咧都唔好有油喎。OK 嗱，同花膠啊、海參一樣，最忌咧就係有油喺裏邊。哇，係好膠喎，真係。OK 就係咁嘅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未食得噶嘛，咁我哋要做翻啲嘢。嗱，同埋咧而家好明顯咧啲刺喺度，一梳梳咁啊，即係個裙邊咪會見到有呢啲粗啲嘅一啲刺邊咯，個質感咧都唔錯啊，好膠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將佢咧拆咗啲肉先。如果你係要嚟煲湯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唔緊要啊。你會見到有啲深色啲噶嘛？呢啲深色嘅係咩咧？其實係啲肉嚟嘅。所以咧你煲湯嘅話，呢啲可以留翻晒佢。但係如果我哋唔係攞嚟煲湯咧，我哋呢一步驟咧就要將佢啲肉啊，同埋一啲軟骨咧都要拆咗佢出嚟先。攤開咗之後，嗱呢個時候咧啲燈光會好啲，你會好容易見到有啲真係老闆所講嘅魚刺。真係魚刺嚟㗎，不過唔係嗰條刺咁解啫。係啊，咁我哋咧就要溫柔啲對佢。嗱，同埋咧呢個時候我哋咪話又要拆肉嘅。呢啲比較深色嘅咧，我做翻少少俾大家睇啊。其實咧最主要咧，嗱而家個質感咧都係好膠㗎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徒手啊，或者你揾隻匙羹啊，都可以好輕力咁樣去掃到呢啲肉碎出嚟嘅。嗱，呢啲深色比較深色嗰啲。呢啲肉有咩用咧？其實如果你煲湯嘅話，煲埋落去冇問題嘅。係啊，不過食落去咧啲口感咧就冇乜作為嘅。係啊，因為咧鯊魚肉咧，大家知唔知多數嘢做咩啊？就係嚟做魚蛋啊啲咧就會用鯊魚肉嚟做啊。可以咁講啦，叫下欄啲嘅位置啊。你話食得嘅，不過好唔好食咧就麻麻地咯。嗱，咁我哋咧就要拆晒呢啲黃色嘅肉啦，同埋咧就會有呢啲硬些少嘅軟骨喎。嗱，你會見到透明啲。好硬淨嘅，呢啲咧就可以徒手可以褪佢出嚟嘅。咁如果都係重申一次啦，如果你攞嚟煲湯咧，呢啲就絕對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而家係起緊一塊叫做魚唇膠出嚟，咁我要嚟做其他煲湯啊，或者嚟做扒菜都得啊嘛。咁呢啲有咩用咧？呢啲咁嘅骨頭咪又係抌落去煲湯咯。如果你話去做翻塊花膠咁嘅物體出嚟，咁我哋就要拆肉同埋拆骨噶啦。咁同埋咧，嗱呢啲咧就叫做即係刺針啦，即係比較粗啲，有啲咬口嘅。而嗰條裙邊咧就係呢啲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最好食咧就係呢啲裙邊咁咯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拆晒肉之後，先再同大家講埋下半部，我哋應該點做啊？拆晒肉骨之後，我哋咧總共可以分開咗呢兩堆嘢。呢一啲咧就係純正嘅魚唇，就咁樣樣，係咪好靚？半透明狀，有啲膠嘅。係啊，黏黏地手，同埋咧佢又咪有分底面嘅。呢一邊咧就會比較硬啲，一邊咧就比較軟身啲。咁你會見到咧呢啲咁嘅深黃色嗰啲嘢已經去除晒。頭先咧我就嘗試過試下揾匙羹去刮嗰啲肉啦。咁之後咧為咗懶啲起見咧，我就揾鉸剪剪晒呢啲深黃色比較係硬啲嗰啲軟骨嘅組織啦。咁就搣晒出嚟。呢啲咧就係啲軟骨位，比較硬淨啲嘅。所以咧就算你浸完之後咧都冇咁好食啦。嗱，咁呢啲我哋唔好抌咗佢喎。咁我哋點樣去洗佢咧？我哋就揾翻啲叫熟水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嘅濾芯水，
過翻佢幾次水，輕輕搓洗下佢就 O K 噶啦。咁啊唔使話落生粉，我唔建議落生粉，因為咧其實佢而家咧呢個質地咧係黏手噶，同埋見我成日都揾手掂佢咧，當然就唔係咁好啦。為咗做示範啊，各方面啲嘢可以酸啲近鏡啊，俾大家望下個地步嘅啫。所以最好就戴翻對手套，係啦。咁就同埋咧最緊要一樣嘢，千祈唔好有油啊，因為有油咧真係會前功盡廢。嗱，咁一堆咁嘅嘢，遲啲你急凍翻起佢啊，擎晒佢之後咧攞嚟煲湯啊，煲乜都得啦，唔好嘥咗佢啊，好值錢噶呢啲嘢。咁樣而家咧就得翻呢啲靚嘅刺啦，咁我哋咧就要細心啲啦，都係溫柔啲。咁呢盤水記得就係熟水同埋濾芯水。咁為咗咧保存住我哋呢啲一梳梳嘅刺咧，真係要千萬咁樣去溫柔啲咁去洗佢啦，捽一捽佢啊，幫佢按摩下 OK 啊。記住，我就唔建議大家咧落粉落去，即係落生粉啊啲落去噶啦，因為咧呢啲咧你越係猜佢咧，越係容易散啊。OK 嗱，咁我哋輕輕咁去過翻佢一兩次啊，用熟水又或者係濾芯水咧，咁啊 OK 噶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啲魚唇咧已經俾我去隔起咗啦，同埋呢一邊咧已經準備咗一盤嘅熟水，同埋大家記得一定要呢個器皿咧，千祈唔好有油份，隻手同埋個盤都一樣啦。嗱咁樣咧，我就揾一個細盤啊，我唔想去開一啲嘅大盤。咁你見我塊魚唇咁大塊，點樣落去咧？嗱，咁咧你記得咧就翻你自己喎。係啊，咁咧我哋咧就將佢剪開幾節啦。爭在你係想佢打橫打直，最緊要我哋個結果得一個，就係咧入到落去，咁啊 OK 啊。嗱呢啲位好緊要啊，你要去考慮翻啊。其實佢有紋路噶，你順紋嘅話咧，咁就大家咧都會食到有啲硬骨啦，有啲刺針，有一啲嘅鬚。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咁樣一梳梳會好啲。同埋咧，如果你咁樣去剪嘅，你咁樣打橫剪嘅。咁樣食到個有啲又食到啲硬，有啲又食到啲軟針，咁樣咧就唔夠平均咯。咁樣咧就落晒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擺翻落雪櫃。咁我哋聽日先再見噶啦，就好似呢一幅咁啦。咁你想點剪咧？均勻，咁啊起碼都喺中間度開短佢先啦。因為你剪得太過碎嘅話咧，煲起上嚟咧又驚佢溶喎，係嘛？所以都係寧願剪一大嚿啲咧，咁就會好煮一啲。呢啲可能咁嘅，溶地開咁樣嘅，咁啊索性唔好剪啦。OK， 嗱自己欣一欣咯喎。嗱咁我哋整好晒之後啦，唔夠水嘅話咧，記得補翻些少水落去，最少咧都起碼浸到佢近乎冚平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如果有大啲嘅器皿咧，就唔好學我咁懶，咁就俾個大啲嘅空間佢，咁佢受水咧都會好啲。OK， 嗱咁我哋聽朝再睇下佢啦，擺翻入雪櫃先啦而家。補充翻少少嗱，頭先啱起出嚟啲骨肉咧，究竟我哋需唔需要再去浸翻軟些少咧？其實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唔好再浸啦，因為咧我哋懶啊嘛，我哋搣咗佢啲連埋啲肉同埋啲軟骨喺埋一齊，我哋再浸落去咧，啲肉咧就會好霉噶啦。所以我建議大家咧攞嚟煲湯咧，就唔好再去浸佢。因為咧啲肉咧浸到爛霉咁樣就好奇怪噶啦。嗱，咁我哋去到呢個地步啦，沖洗完乾淨之後咧，就隔翻水佢，急凍翻佢。當我哋要煲湯嘅時候，就咪連骨連肉抌埋落去，咁就 OK 啦。記得中意細節位嘅話，俾翻個 like 仔支持下我哋啲細節嘅創作啦。好啦，又過咗一晚啦，咁我哋係時候揭曉下一晚之後嘅狀態，究竟佢會有幾多嘅花膠咧？嗱，呢一度成盤都已經係滿晒噶啦，尋日都冇咁滿嘅。OK， 同埋摸落去咧都會軟啲。都講多次啊，呢個時候我哋隻手咧千祈唔好有油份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保存呢啲嘢嘅時候咧就冇咁襟擺噶啦。OK， 倒晒佢出嚟。咁啊，盡可能啦，建議大家都戴翻對手套啊，因為咧手咧有啲手汗咧都係嗰句唔係咁襟擺嘅。隨時第一時間我哋梗係望真啲佢嘅狀態啦。點睇啊？似唔似真係花膠一樣啊？其實如果你將佢啲魚刺咧，即係似呢啲咁嘅梳嘅刺位搣走咗佢出嚟咧，咁佢個狀態會更加似花膠。咁如果你覺得佢喂好似仲有啲爽喎，想再腍啲喎，得㗎，你照樣隔翻晒水佢，再去揾翻啲熟水啊，或者係啲過濾水芯水，做好似我哋平時發花膠一樣，再浸多晚都冇問題。不過我建議就唔需要啊，其實咧呢個狀態係非常之好保存啊。咁食起上嚟咧，你煲埋湯，煲佢1個零2個鐘頭湯咧，咁佢個軟硬度咧就差唔多噶啦。雖然花膠嘅功效可能好啲啊，膠厚啲啊，呢啲就會爽身啲啊，暫時。
咁但係咧絕對係可以媲美到個口感啊、質感咁。咁其實如果你玩嘢嘅話咧，硬身啲嘅咪要嚟做啲扒菜咯。呢啲有呢啲咁嘅勾刺仔、啲刺鬚嘅，咪要嚟整個碗仔翅，真係扮下嘢玩下都 OK 啦。300零蚊，你買花膠，你可以買到幾多啊？生幾個得㗎 ？OK， 嗱咁呢個時候我哋要做保存咧，其實都係一如以往一樣啦。咁就全部印乾晒水。咁你想要點樣去包，就將佢逐塊咁包，盡可能咧都唔好將佢疊到咁厚咁，我包就 OK 啦。咁包裝方面咧，我就唔講咁多啦，因為咧之前都包過好幾次噶啦。OK， 嗱咁如果中意今集呢一個魚唇浸法嘅分享點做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g 本地創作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彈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好靚啊！好啦，我已經幫大家試咗咧，用咗啲軟骨同埋呢啲鯊魚嘅肉咧，就煲完湯入邊嗰度啦。佢真係會好軟嘅，不過咧啲肉咧真係一啲都唔好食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係啲膠咧，你會見到中間咧有啲透透地，嗰啲就好似花膠一樣。至於呢煲係咩湯咧，就係用嗰啲淮山啊、陳皮啊咁樣煲，就好似咧煲出嚟好似大家中意食嗰啲鮑魚雞湯咁樣樣咯。OK， 嗱記得啊，啲肉咧有心機啲嘅，記得飛走佢，咁就會好啲。